如果你想住村屋，但係又想可以好似市區咁方便，亦都有屋苑嘅配套，咁高埔村就會係你一個好唔錯嘅選擇啦。我哋喺村遊記嘅高埔村介紹嗰度都睇到個錦田河畔有幾靚噶啦。喺河畔隔離其實仲有個政府嘅公園同埋球場，咁所以你基本上除咗可以散步慢跑，又或者踩單車之外，仲可以打波同埋晨運嘅。咁當然啦，繼續可以喺河畔嗰度睇下啲候鳥，都係一個好賞心樂事㗎。高埔村除咗有傳統嘅圍村嘅村屋，亦都有好多屋苑式嘅村屋，佢哋全部都係整得非常之靚，亦都好整潔嘅。咁最重要就係條路係好寬闊，好好行啦。而直行大約1至2分鐘呢，就會係去到巴士站㗎啦。咁再直行就係錦上路西鐵，所以係非常之交通方便㗎。如果你有興趣去了解下高埔村村屋嘅租售，咁唔好等啦，快啲去揾小樹我啦！